啦。咁而家就去到呢個食完晏之後咧，喺呢個故宮博物館嘅後邊。頭先個食晏都幾好，又唔凍又唔熱又唔大風。咁啲嘢食就一般啦嚇。咁呢個應該係西九係咪？係咯，西九3號幹線對開嗰啲大廈啦。咁啊有好多遊客，內地遊客。呢個係汀九橋係嘛？可能係。咁跟住就去到呢個不斷有嘅遊客啦。咁啊頭先都見到嗰啲咩水上的士啊，咁樣海關啊，水警啊咁行過。咁啊呢度係港島嘅西區，呢度就係順德，頭先都睇咗啦。中環廣場嗰個好似叫做，咁一路行一路再睇啦。呢度寵物俱樂部，跟住呢度有露天停車場。呢個西九渡輪碼頭只係需要8分鐘啫。係啦，咁我而家就諗住坐呢個西九渡輪咧，就去中環。好似行咧就行8分鐘，坐啊好似都係坐唔知8分定10分鐘嘅啫。頭先個電瓶車大叔咧就話呢個咧係叫做藝術廣場，咁啊唔係好知點解有咩咁藝術。咁啊好多嘅遊人咧都絡繹不絕，好中意呢個位。呢個就係嗰個西九碼頭嘅牌啦。係啦，呢個就係我哋而家要去嘅水上的士碼頭啦。今日都係有啲多雲啦，所以又唔凍又唔熱，又唔大風又唔潮濕，係幾好嘅一個郊遊嘅日子嚟嘅。咁我哋又睇翻轉頭咧，就見到啲等船。呢個唔係叫咩橋啊？係咪可能渣打馬拉松都跑過到未？係咪個個都？你點知去澳門啊？去中山唔得㗎，去珠海都得㗎。去珠海咧，我唔知啊！咁多年，你又唔知佢邊個碼頭出嚟嘅啫？你啲船喺國金嗰邊有個。咁咪順德咯，所以唔一定㗎。都係紅色嗰隻啊！我睇。係嘛？唔知啦。總之你交通繁華啊嘛。係啊。呢個就係中環啦。